喂喂，荷里活呢间大酒店有三个肥婆话学踢波，学踢波，你又踢，佢又踢，卒之就踢咗落河。哦，你想执翻个波，我帮你执个波，我飙落去水，双手揽住个波，浮上去水面去捉住个波，佢个心想话接住，点知佢叉只脚落河，我望救佢命。又砸死我啊！揾多兩個肥婆合力去拖，好彩又救醒咗。你哋玩呢波，玩呢波，應該要小心波。我哋廣東人有句俗話，佢話好心啊撞雷劈，又有一句話救人一命勝係七級浮屠。唉，我救咗個肥婆上嚟啊！三個肥婆學踢波，其中有個跌落河，好彩仲我救佢上嚟。佢話我非禮佢。大姐啊，你三百幾磅點非禮你啊？游水救人好難講啊，掹下撞下，唔覺意咁撞到兩嘢，算唔算係非禮啊？唔算。佢吱吱下坐，佢震浪下索，居然窒下歌，都只為執個波。好彩我讀過詩書，不易發火。小心波。